我哋依家睇一個高層兩房加儲物室嘅海景租盤，非常之靚嘅海景。我哋依家喺露台，睇返去客飯廳。呢度係門口，門口入嚟咧做咗一排櫃嘅，下邊可以儲物咯，呢邊都係嘅。下邊可以做鞋櫃，上邊係儲物嘅。跟住呢度都仲有一個。跟住廚房嘅話有明火，亦都有電磁爐。洗衣機應該喺呢度，冇錯。然後廚房個窗都可以望到海景。咁呢度咧佢係開放式嘅，其實見唔見到呢個邊啊？如果呢個邊兩邊可以加埋兩邊可以整一個玻璃或者整一個簾，就可以擋咗啲油煙嘅。我哋去睇下個儲物室先，呢個就儲物室，亦都有窗同埋有冷氣嘅。洗手間有個工作平台可以通風嘅，可以當窗可以打開，或者呢度直接都。哇！向西都有好遠嘅海景，跟住我哋去睇返細房，其實兩間房同廳嘅景觀係一樣嘅。今日天氣好好啊！主人房，記得關注再走哦。